Hello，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個萬達雙 K 個三水靚房嚇。咁呢個樓盤叫做生源花園啦嚇。咁我企喺呢個位置就喺呢個龍海二路呢個位置啦嚇。呢度生活配套非常之齊全㗎嚇。咁咧佢呢度仲好多個成熟小區啦，好似我對面呢個最泰華田啦咁咧再行前少少一個紅色磚呢個叫燦邦龍庭呢個大樓盤嚇。都係呢附近嚇，下低啲開咗呢個棚廚啦，同埋呢個安德烈呢啲飲食嘅地方可以睇得到啊嚇。呢個底箱已經開晒啦。咁我哋呢個房咧係一個三房兩廳兩衛啊。等下我哋先望一望啲底下雙間先。咁介紹完呢個呢個底下嘅底箱之後，我哋再望一望呢個巴士站啊喎。咁我依家企喺呢個位置就係龍海二路啊嚇。大家睇到呢個站嘅。咁呢度有一個100A 線咧，從呢個南邊站呢個新村係到呢個澳圖嘅嚇，容盛花園呢個位置嘅嚇。咁有368線咧係會由西公交站係到呢個大亞灣濱海公園嘅嚇。咁其實咧佢仲有一個266呢條線係到深圳沙田14號線嚟，佢呢度仲唔係顯示啊，所以去深圳就非常之方便嘅嚇，去萬達都方便嚇。萬達就係只有2公里一個路程嘅，同埋呢個樓盤後面咧仲有一個兒童公園，係一個好大一個遊樂園嚟嘅嚇。咁依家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去呢個花園嘅門口望一望先。Hello，大家好，我依家喺花園樓下嚇。咁我哋望一望呢條路係龍山7路嘅嚇。咁大家可以睇到對面就呢個樓盤啦嚇。咁你可以睇到下面咧呢度咧底箱咧係嗰邊係開咗幾間店嘅嚇。咁對面呢度咧都開咗下呢個生活超市啦，同埋呢個有一個綜合診所啦，係嘛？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汽修站㗎嚇。咁咧側邊仲有一個餐廳嚇。係做湘菜嘅嚇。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咧，對面嗰度咧仲有一個好大個摩天輪啊嚇。嗰個就係呢個大亞灣呢個兒童樂園嚇。咁呢個係一個好多人都過嚟玩嘅呢個非常之大一個遊樂園嚇。咁我哋呢家事不宜遲，入下呢個花園望一望先啦。Hello，大家好，我已經上嚟呢個單位嚇。咁同大家介紹呢度係個南北通透一個戶型一個靚房啦嚇。咁呢個房業主係花足心思裝修好嘅嚇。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呢個係以一個現代化裝修風格啦嚇。咁我哋身後呢個就係一個入戶門啦。咁你入戶門都係一樣嚇，用咗一個質量好嘅一個靠漆門啦，同埋加埋一個鎖匙密碼碌刻一個指紋鎖呀。呢個安全性能做非常之好嚇。咁你右邊呢個位置佢做一個收納櫃嚇。咁呢個鞋櫃咧佢做一門到頂，同埋呢個以灰白色嚟搭配咧嚇，顯得呢個比較亮眼嚇。咁呢個可以望一望佢呢個櫃咧係有一個彈性嘅嚇。咁樣呢個彈性咧佢就唔會一下咧要砰砰聲咁樣嚇。因為佢呢個有個細細一個開關嘅嚇。咁咧，我哋入嚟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餐廳位啦嚇。餐廳位咧，佢可以坐6個人位啊，一個大桌同埋4張凳啦。呢度仲可以加2張凳，可以坐6個人係冇問題嘅嚇。咁呢度咧，佢做咗一個餐邊櫃啦，都非常之靚嚇，以一個黑白色嚟搭配啊嚇，非常之高端時尚嚇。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個廚房先。廚房咧係一個直排式一個設計，咁呢度之前係一個陽台啦，佢已經打漂出去，顯得呢個廚房更加嘅闊綽。咁呢上面咧佢做咗呢啲櫥櫃，咁熱水器係做喺呢個位置嘅嚇。咁呢度咧佢仲留咗一個位置係可以放呢個雪櫃嘅嚇。咁呢個可以放一個大雪櫃啦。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個客廳先。
客廳嘅位置咧，大概開間就有一個3米半一個開間嚇，可以睇得到呢度到個對面嘅距離係非常之有長度高闊啊。咁呢個咧係做咗兩邊都係做咗背景牆啦嚇，同埋呢啲非常時尚呢啲燈帶嚇，加埋呢個顏色搭配起嚟非常之靚啊嚇。咁呢個咧仲係一個直排式個梳化貓揸皮嘅嚇，咁呢個質量非常之好啦，而且咧佢呢個主位咧都係仲有一個電掣一個開關嘅嚇，可以依家我撳一下咧，佢即刻呢個燈咧就係有反應啦嚇，可以望一望我坐呢個位置都非常之舒服啊嚇，就係少咗一部電視，買一個80寸大電視放入去咧，咁呢個廳都更加靚啦嚇。咁你再望望呢個陽台先，咁呢個陽台咧可以睇得到對面嘅棟數嘅嚇，咁呢個小區嘅總棟數係5棟啦，有1200戶咁嘅一個總戶數嚇。咁呢個從呢個樓層睇落去，呢個小區視線非常之好嚇。咁我依家左邊呢個位置就係兒童樂園啦，行幾步路都可以到得到啦嚇。咁呢度咧係吃喝玩樂都非常之方便嘅嚇。去商場去萬達商場只要1-2公里都可以到得到啦，係嘛？而且咧醫院離呢度都只有3公里一個路程，一個惠雅醫院，所以呢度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嚇。好啦，我哋再望一望呢個房間先。咁嚟到呢個位置咧，依家我哋睇睇呢個第一個房間先。咁呢個房間咧係有個放咗1.2米一個牆。咁呢個面積大概係一個60平方度啊嚇。佢呢個可以做一個兒童房或者客房都 OK 嘅。呢度做咗一門到頂一個衣櫃啦。咁呢度咧飄窗佢未打，可以擺啲嘢都 OK 嘅。咁呢個光線視野都非常之好啦，因為呢個樓層比較高，我睇落去咧，呢個景點咧佢採得非常之好嚇。我哋再望一望第二個房間先。咁第二個房間咧，就對面呢個位置咧，都係面積差唔多大嚇，都係6-7個平方度嚇，都係放咗一個1.2米個牆啦，一樣飄台冇打。咁做嘅設計都一樣，都係一門到頂個衣櫃嚇。咁呢個視線係睇花園嘅嚇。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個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咧，佢帶一個洗手間嘅嚇。咁你洗手間面積大概係個4個平方度啦，同埋你加埋一個智能馬桶同埋一個智能洗手盆，一入嚟你就即刻聽到聲音，佢即刻有呢個聲控就可以着燈啦，非常之智能化嚇。咁呢度就係一個放到1.5米個大床，一樣呢個飄台未打但係呢個光線咧靚，飄窗靚過呢個客房，因為佢呢個窗闊度更加闊，睇到整個大亞灣呢個視野非常之靚嚇。咁咧一樣下對牆上面做咗一個背景牆，搭配呢個顏色黑白色嘅呢個一門到頂嘅衣櫃，咁睇起嚟呢套房咧非常之溫馨嚇。我哋再望一望，仲有一個洗手間嚇，仲未講嘅。咁我呢度就係一個工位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工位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拉門一個推拉門啊嚇。咁一樣都係有智能馬桶同埋智能呢個洗手盆嚇，聲控嘅嚇，非常之智能化。咁大家可以望到咧呢套房咧，真係業主係花足咧心思嚟裝修啊嗬。咁呢度咧離呢個沙田14號線咧都非常之近嘅，係交通更加唔使愁啦嚇，坐呢個266可以到得到噶啦嚇。咁呢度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呢個以呢個現代化中式格調嘅即刻拉門呢啲裝修咧，呢啲質感可以體現出嚟啦嚇。同埋呢啲收納線咧非常之實用嚇，又靚仔咯，係嘛？咁呢個廚房大家都望得到啦，非常之非常之夠實用嚇。咁呢套房咧，我總結一下先啦。咁呢套房佢係102平方嘅，售價係78萬，3房2廳，一廚2衛啊，首付16萬，貸款可以貸62萬嘅。咁月供咧係2790，單價係7000零蚊。帶埋裝修，帶埋家電嚇，咁咧就少咗咩咧？即係一個雪櫃，同埋咧係房間嘅冷氣機，咁加埋同埋呢個大廳呢個電視，咁呢個配齊呢個咧之後咧，咁呢套房就完全完善咗啦，就非常之靚啦嚇。咁大家如果覺呢套房有興趣咧，可以加我微信或者下低留言啦。呢集我到呢度先啦，大家拜拜。